而家養老真係有兩個極端，太貴嘅住唔起，環境差嘅又唔想去。深圳蓮塘就有呢種公建民營嘅新型普惠養老模式，政府監管，收費透明，無論係70歲、80歲定係90歲嘅長輩都特別適合入住。符合條件嘅新能長輩仲可以申領每月800蚊嘅國家養老服務消費券，居家照護、機構託養都用得，實實在在幫您慳錢。園區樓層規劃特別合理，全程配有電梯，長輩上落樓唔使爬樓梯，出行安全又省心。2樓成層都係活動中心同飯堂、理療室、棋牌室、閱覽室、健身區全部配齊，日常休閒鍛煉、康養舒緩都滿足到，所有設施長輩都可以免費使用。3樓係專屬長者住宿區域，全屋全套適老化裝修，防滑地面、安全扶手、緊急呼叫，設備樣樣齊，家具家電全部配齊，拎包就可以入住，而且交通超級便利，蓮塘口岸地鐵2個站直達，巴士站就喺屋企門口，仔女探望、出行探親都特別方便。真正嘅養老唔係將就度日，而係晚年有品質、有陪伴、有樂趣。